今日場一開頭其實個預決賽唔係話做得好自己，因為個調教上未係好穩到，因為架車係新嘅，咁就未揸過之前。咁前一兩日個練習都唔係好夠時間去試到個 setting 啦。咁但係去到決賽自己慢慢就調教咗啲setting 啦，揾到個節奏啦。咁後尾就做得翻之前自己嗰個 pace 咯。